어이시크나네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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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매우 매우. 매우 매우. 왕왕.你好似 왕왕. OK. 뭐해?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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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變得更加好味啦，好嘢！ 點樣可以試到一個吸到好多煙嘅燒烤爐呢？就係要攞啲豬啦，買啲牛啦，因為燒呢兩樣嘢呢係超多油，同埋有啲有糖嘅嘢。咁呢，我而家落到嚟鋪頭攞啲燒肉翻屋企，咁我呢就諗住攞魷魚啦，攞豬肌肉啦，攞梅頭啦。咁而家我就問你哋攞先。揀豬腩呢，啲人成日話要揀一啲瘦嘅、肥嘅。咁我話俾你聽呢，如果揀豬腩呢，揀一包咁嘅樣，跟住呢，如果你好中意食有啲豬油味重嘅呢，我自己最中意係咁嘅樣㗎。同埋呢，我哋要試個爐啊嘛，咁啊越多油越多煙飛上去，睇下究竟吸到幾多油。另外豬頸肉就攞埋先，韓燒或者燒嘢食必須要有。唔知大家有幾多人會中意燒嘢食嘅時候燒埋豬頸肉呢？牛脷呢，就攞一啲粉紅色㗎啦。咁另外呢，我最中意食嘅呢，就係一個韓牛嘅三雞肉啦。咁三雞肉啲油花好多。咁呢一般，如果你覺得靚係咁啦，但係咧我就會覺得咧冇咁多油花，冇咁白身，冇咁爆花，依個咧會特別好味，同埋咧佢會濃味啲。咁我要埋依包。另外咧，因為我翻唔到公司，咁所以咧我留咗啲特別嘢。因為我今日約咗個 friend，叫佢上嚟陪我一齊。喂，我話開箱啊！喂，我要試下個無煙燒烤爐係咪真係得啊？我話你過嚟啦。咁佢應承咗我，咁我梗係要俾啲再特別啲嘅嘢佢啦。咁咧就攞埋翻屋企準備下先。我去到灣仔我鋪頭，咁呢度咧有泡菜、銀魚仔，仲有呢個。好啦，就 Hello 大家有阿 D， 咦有婆婆，今日我哋嚟開箱。呢個係一個無煙嘅燒烤爐啊！神燈喎，神燈啊！佢真係咁寫嘅 ，Happy with Aladdin Magic。Magic。我哋咧同框咧，其實咧係第二次嘅，因為咧我同佢一齊去咗拍咗一個 vlog 嘅喺佢度，跟住佢令到我咧嗰日咧係好尷嘅喺條街度。嚇！我做啲咩？啱啦，咪就係施魔法咯。睇嚟佢想喺自己條片試多次啊！咁啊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就嚟咗依個牌子，人哋送俾我嘅。佢話：喂，你試一試佢啊！佢係一個絕對無煙嘅燒烤爐。OK，我哋而家係室內燒烤。咁你開啦，咁你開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一早咧喺約你之前咧，我就翻咗去公司咧，就攞咗好多嘢嘅。冇叫我一齊去攞，真係太好啦！一、二、三，佢顏色幾靚喎，暗暗地嘅綠色，復古味很濃。佢有少少似以前舊嗰啲 Mini Cooper 嗰啲色啊。好啊，我未同大家介紹啊，咁佢咧係打機嘅直播主啦。係。佢亦都係每晚都會直播㗎。係啦，跟住有 cosplay 啦，咁但係其實咧佢係一個男人嚟嘅，坐低喺我嗰度咧，基本上個個都係男人嚟嘅，把聲都似啦。係啊，相信大家習慣㗎啦。我哋轉頭施魔法嘅時候，可以轉一轉聲。燒烤要施魔法，你唔黐線㗎？所有嘢食施咗魔法都會變得更加美味嘅。咁佢嘅配件好似好簡單，就係得一個上面嗰塊鐵板，咁同埋咧，我又覺得佢幾靚，係佢做得中間同發熱管咧，你都會覺得哇，好靚喎！日本嘢就係低調的這麼美。我崇日嘅，但係我崇韓嘅。係啊，所以唔啱。佢好有份量嘅喎。喂，真係靚啲嘅。係好有份量喎呢嚿嘢。哇，好好 show 喎！佢係極厚實，見唔見到呢一塊？睇唔睇到外面好似美妝嗰啲咧？咁嘅 show 係啦，啱啊，美妝啊。好厚啦呢塊鐵，跟住咧佢係每一下都係有聲音。哇，好厚實喎！唔錯唔錯。佢唔係嗰啲好薄嗰啲不鏽鋼咧，唔係嗰啲。而家攞上手成個質感，而家係好開心，因為你摸落去啲嘢唔會話好雞。你攞住啲嘢好雞，你就覺得冇晒心機。哦，係嘅。你而家仲好有心機喺度開得好開心。跟住呢度依個係一個應該係一個保險掣，就係你要推咗依個落去先。因為佢依個蓋擺上去嘅時候咧，依度發熱啦，跟住下邊係滴油嘅，有個兜。哇，幾好！我以前有一個咧係喺好多年前，我諗15年前左右，就喺樂安買嘅，又係類似咁樣嘅燒烤爐。但係佢個設計並沒有這麼好嘅，就係佢個底係冇嘢兜油咧，佢係好難洗個底㗎。好難洗底，洗底。
好難洗底。攞幫手洗佢，我咧攞強水幫你洗下佢好唔好？即係佢個兜住會好好，同埋咧，如果呢個擺台咧冇兜係傻，因為佢有窿㗎。咁如果佢冇呢個嘢咧，會滴到張台。哦，同埋要加水嘅喎，呢個兜要加水嘅喎，佢條水位線啦。佢就話咧，你要加水去到嗰個兜嗰個底嗰度啦。然之後咧，火力調節，佢有個好靚㗎嗰個。佢有個掣咧叫做 low smoke 啦，可唔可以留下個掣啊？哇！喂，係咪連個質感？係啊，佢有扭掣嗰個感覺啊。係啊，因為而家啲家電咧，全部其實係電子嘢啦，佢唔係真係靠嗰個機械嗰個原理去扭而去達至嗰個模式嘅。係啊，所以好多時候嗰個扭咧都係一個裝飾，就係好鬆嘅。但係佢呢個咧，你 feel 到佢係一個機械原理，你每一下你都係我哋好似咧真係打機咁就啪啪聲，或者似以前煤氣爐真係嗰啲打開嗒嗒嗒嗒嗒咁樣。咁佢就係你轉去呢個 low smoke 嘅模式啦，咁佢就預熱3至5分鐘，你就可以將你嘅美食放上去。咁其實加入清水都係減少油煙嘅方法之一嚟嘅。然之後咧就去呢個 low smoke 嘅模式，然後你就擺翻呢個盤上去啦，跟住就燒嘢食啦。咁洗嘅時候咧，其實原則上咧，我諗呢一個爐咧你就抹下得啦，咁你掹翻個底盤同埋面呢個鐵板出去，咁就 OK 啦。好簡單，即係我好驚啲嘢好多配件，但係佢呢一個好好喎。其實呢個好簡單啦，但係今日我哋食嘅嘢好複雜嘅。我哋食一個馬拉松嘅燒肉。我負責起步咯。嗱，而家咧就睇下我公司請唔請你咧，就係睇今日啦。即係我一隻手做唔做到嘢？兩隻手都得㗎，你試下擺低咗個碟，跟住將個肉擺喺度先。唔使。另外一隻碟先。我就係得啦。哇！屌，我覺得我搣爛咗一塊。搣爛咗一塊扣人工啊！哇！我驚我今日最後係要賠錢走人喎。你有冇試過你返嘅工或者你請嘅同事？因為我知道你係做一啲管理人㗎喎。係。咁當你管理人嘅時候，你而家有冇多一啲好辛苦嘅經歷啊？因為咧，我做老人院啦，咁啲姐姐多數都係普遍嗰個學識水平都係比較低嘅。咁咧同佢哋溝通咧，你係唔能夠用複雜嘅方法溝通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學識咗用好多好簡單嘅方法溝通啦。咁當然啦，啲姐姐咧係諗法同做法咧，都係你唔會諗得到點解佢咁做，但係其實佢又為公司好嘅。例如佢會覺得，哇！我呢度慳啲，咁你咪可以賺多啲咯。唔得㗎喎，其實你慳咗嗰啲嘢咧，有機會令到我賠上更加多咯。咁就會導致就係佢覺得，我幫你慳緊錢啫喎，點解你唔領情啊咁樣咯？喂，OK 喎，你有潛質㗎喎，你排得有潛質㗎喎。多謝你竟然咁樣讚我。我 Covid 期間好中意買呢個豬腩條，因為買翻屋企又可以雪，同埋我以前生酮嘅時候都好中意買豬腩條，因為咁樣嘅豬腩條係好適合生酮啊。我其實想擺個魷魚啊，不過魷魚未用啊。呢個係一個我最中意食嘅，而係我醃得最好，因為咧我之前成日喺食韓國嘢先會食到呢一類型嘅。呢個係我以前讀書嘅時候咧，我做緊嗰啲18銅人啊，我走咗去人哋個廚房度洗碗做 part time，跟住學廚，我識嘅嘢都係嗰陣時學。咁我哋而家使錢主要都係食嘢，所以我同 Midi 食嘢嗰啲方向都幾似，平同貴好似。好多人咧都覺得咧，我好似咧淨係識食貴嘢，即係我啲觀眾都以為，即係我唔會食啲地踎嘢啊。其實好食嘅嘢係唔至於個價錢㗎。好食嘅嘢我成日都想講，好食嘅嘢咧，你食個蛋撻你可以有幾多錢咧？最俾到盡你咪15蚊隻，20蚊隻。係咯。咁跟住你冇理由你話唔食焗豬扒飯，我唔會去街邊食。我話俾你聽，我最中意就喺街邊食焗豬扒飯。係啊，即係同埋你打冷嘢嗰啲，即係你唔會話一定要食酒樓級、酒店級咁樣噶嘛。好多時候打冷嘢都係喺嗰啲街市啊，或者細鋪頭、舊鋪頭啊，嗰啲係最好食噶嘛。所以其實好食嘅嘢係唔係個價錢問題咯？咁我會覺得環境服務全部會加分嘅，但係個價錢貴同低都會影響我對嗰樣嘢嗰個評價嘅準則。係啦，即係當你食緊10蚊嘅時候，你梗係揾10蚊嘅概念㗎啦，你唔會揾100蚊嘅概念去擺落個10蚊度㗎嘛。係啊，即係我唔會覺得茶餐廳阿叔飛鳩我碟嘅，我覺得合理啊，即係呢啲係香港人嘅味道啊。但係如果我去咗間我媽卡西，佢飛我碟，我就會嬲咯。我試過因為嗰間鋪頭嗰個姐姐唔開門之後，我嬲咯，因為我覺得我俾幾千蚊食餐飯，呢個係服務之一咯。因為你如果食幾千蚊餐飯咧，其實服務啦、環境啦、佢嘅態度啦、嘢食嘅 quality 啦，全部都會影響㗎嘛。你啱啱漏咗條嘢，我切多一條俾你試先。咁咧呢一嚿咧，即係通常啲人咧喺屋企啊或者出去食咧，就會有啲牛小排㗎嘛。咁其實牛小排咧上邊嗰端咧，我哋就叫做一個 deco。咁 deco 咧就係一嚿咧得一半肉一半肥。咁但係咧呢嚿肉咧往往比你就咁食牛小排咧係更加好味嘅。咁所以咧你通常你見到出邊咧咪一條條嘅，佢通常咪扭起好似扭條咁咧，就係因為咧佢本身上到嚟啲筋咧，佢有啲參差啦，咁所以咧啲人咧就好中意咧切斷佢啲筋。跟住拎去燒。拜拜！哇，我覺得我擺得幾好喎。
係喎，幾好可以喎。轉行啦，OK。係，我俾個蠟燭你啊，出去先啦你。我哋發現咗咧呢條線咧好好啊，因為超長啊。平時咧呢啲擺台面嘅爐咧，唔知你哋有冇試過打邊爐嗰啲咧，好中意條線好短啊，跟住你嘅拖板接近要擺喺台面隔離先至得咯。呢條係即係完全掕埋落地下都完全冇問題啊。不過以前我啲 friend 屋企嗰啲邊爐咧係插線，但係佢唔知點解要做好短咯。哇！佢着咗燈啊！我哋試多次啊！好哇勁喎呢個！我哋今日有菠菜。泡菜。嗱好啦，喺韓國必須要記得嘅麻油咧就係紅色蓋嘅，全個韓國街市都係噶啦。一定嘅。係啦，呢個就係紫蘇油。紫蘇油。紫蘇油可以攞嚟點豬。哇！我整多咗件衫。點解你可以咁啊？我真係想問你點解你可以？唔緊要，有影低。我想話俾你聽，你今日咧係好好彩㗎。有咩啊？我阿姐個媽媽用一啲類似呢啲咁鐵板咧，係落啲麻油咧去烤俾我㗎。正啊！好正啊！呢啲哇，好夠！梗係正啦，大佬。啲菜好厚。我哋試下先。唔黐嘅，冇落油啊，喳喳聲。哇，好聽啊！都有煙嘅，佢有講就係。你加咗水未啊？喂，正啊！原來我未加水㗎。我喺睇你唔啱度加先。。哇，嗱，真係安全掣，呢啲冇講錯，喂，即呢個 OK 刻熄咗燈。喎。你睇下真係嗱，睇安全掣住喎，嗱你冇擺水啊嘛，諗住擺水啦，咁你要加水啦。總之你下面冇接着，佢就會着燈。喂，咁幾好喎！有冇線㗎？有水位線。啱啱好啊！啱啱好嘅意思即係大概400 ml。喂，唔係啊，加咗水咧應該係少煙咗㗎，係少過你頭先㗎。少咗你頭先你好多係咁樣。響聲㗎嘛。會。哇，好香喎！咁樣都，佢嘅煙係唔算多嘅。你仲要大家睇唔睇到後邊咧？其實後邊咧就係我個書房。佢可以欣賞住自己啲玩具。我係棄咗書房。有咩事？佢啲玩具全部都嗰陣味。上次第一次食你嗰啲牛舌係好好食。哇，醬啊！跟住我哋而家燒緊呢個係一個韓牛嘅3斤肉。你擺側邊咧，佢煙少啲啦。其實大家睇下我攞出嚟真係極大煙㗎咯，食嚿嘢。係。喺邊度咧？唔知。但係我哋喺呢度嗰陣係冇。頭先我想話咧冇味咯，即係我冇嗰陣油嗰陣味。燒嗰啲落個泡菜都幾辣，唔係好鹹嗰啲啊，我想同你講咧，佢係好香嗰啲。喂，因為呢個泡菜而開我嗰間泡菜賣泡菜係咪啊飯，真㗎，你唔誇張？因為我好中意食泡菜。呢個爐咧咁樣側邊睇咧，好似平時睇 YouTube 片咧嗰啲食播嗰啲，我死個魚乾好食，個魚乾好似係放啤酒啊！我有個飯卷係鋪滿呢個，所以個飯卷係好好食。你鋪頭已經爭咗。我咧飲酒都好講重杯啊！呢個係我個好朋友送俾我嘅杯嚟。哦，係咪會有色啊？喂，唔係喎，我 exactly 收過一模一樣嘅杯，都係我 friend 送喎，煙花杯。最主要係因為佢哋知道我中意日本文化啦，所以就買一隻呢啲杯。佢而家係有煙花喺度啊！如果未有之前咧，你係冇咁 show，係冇咁 colourful 㗎，都好好啊！佢呢個係好均勻啊個火，係啊，好好啊！好味。紫蘇我覺得其實冇咩味喎，少少香，因為有啲人好驚紫蘇嗰陣味啊。我覺得完全唔會喎。聞下先，反而呢個咧好淡香喎，係會有陣清新少少嘅味，麻油冇。但係佢唔會有嗰陣紫蘇好，即係如果你好中意食紫蘇，咁你就唔使期待佢有嗰陣青嗰陣紫蘇味，你唔使期待。但係如果你唔食紫蘇，我覺得呢個都可以食，因為佢帶香，唔錯。諗起上次同你拍嘢，你話我講嘢好似收咗錢嘅，屌，係喎，我描述得好好啊，好精準嘅佢。唔講大話，所以我唔適合做 foodie 啊。你自己做啊好地地，有一日到要收錢做嘅時候就緊張啲咯，我可能會講得冇咁好啊。同你傾完偈，跟住你走咗之後咧，我就可以試下究竟洗嘅時候有幾痛苦，即係佢得3嚿嘢啫嘛，實際上係同埋佢冇嗰啲彈油煙，即係而家你睇台面啦，冇彈到周圍都係油煙，有啲係會彈到成台面都係油㗎。除咗自己滴嘅油之外，就係佢又整得好好喎火。係咯，冇喎。冇啊。哇，好食喎，好食。你呢啲係全部都唔係好重味嘅喎，幾好。唔重味啊，因為自己整啊嘛。我隨住呢個年紀增加，我係越嚟越淡口味啦。你以前咧細個食嘢咧，我咩都要多醬啦，但係而家係唔得。啲人成日話咧，去到40歲、50歲咧，啲人就講咩？都係以前好食啲嗰啲咧。你以前食得好濃味啊嘛，大佬。我怕好爽喎。呢啲咧係新鮮醃嘅泡菜，最多都係擺2日嘅啫。咁跟住咧，俾你拎翻屋企擺多4日，都仲係食緊新鮮菜，好脆卜卜嘅感覺。係啊係啊，平時泡菜咧醃嗰個位係唔會好爽嘅。佢呢個係醃嗰個位都好爽，因為平時泡菜可能係框嗰個位就好嗰啲係爽。酸身啲攞嚟熟食嗰啲人。佢一成嚿都好爽口，好好啊！我平時咧，如果食
牛咧，因為我唔算特別中意食，好中意食牛，我食嘅，但我唔係有啲人咧就哇，我一定要嗌牛，我一定要嗌牛，我唔係嗰啲人嚟嘅。我係一定要食牛嗰個，一定要食牛，一定要食牛，一定要食牛嗰啲人。我唔係嗰啲人嚟嘅，例如和牛我覺得太流啦，調翻轉韓牛就係比較有肉感啦，我又唔中意太硬啦。韓牛有肉感唔好食，即係你平時食嗰啲垃圾啦。所以我好少專登食牛咯。我轉頭俾一嚿你食啊！頭先而家都幾好，即係佢咧冇咩同比起我平時食日本嗰啲牛，相對嚟講係一定係少好多油脂，但係都好好。哇！啲雞肉個可香喎，就咁食唔點都好味喎，唔係真係唔覺得佢好油係咩？塊面會出油咩？唔會好興啊，係因為佢哋都好近嘅。會唔會下面都唔熱？我先就想睇佢呢個，我頭先就想望下佢會唔會好熱咯？我哋啲唔熱喎。我想試下我哋即係會唔會呢嚿嘢熱咗咁樣啦？跟住我就望下，佢唔熱嘅喎，下面點解嘅？喂，咁幾好喎，成件事。好啊，有小朋友都好啊。係喎，有小朋友好喎。點樣小朋友？哇！即係掂到側邊都唔好就係，我冇停過口食呢盤。我未試過食餐飯係咁多肉啊！其實我嘅減肥計劃入面係都冇咩食肉嘅，真係。係啊，點解嘅？因為我追求速減嘅人，即係我係為咗活動速減，我唔會理嗰啲鋪田啊咩啊。垃圾，呢個係我嗰啲覺得唔係咁靚。錯。唔係啊，因為佢個樣咧唔夠精美。OK。所以咧我就冇買到。所以就變咗自己嘅。係啦，就變咗自己食。其實我都聽到係切片肥多啲。好啦，咁咧就要同大家講下，呢一嚿係一嚿最高級數嘅韓牛啦。咁你見到側邊有肥膏咧，佢本身係一嚿肉眼嚟嘅。咁但係佢岩殘咗少少，切呢嚿肉嗰個人唔係我。咁所以咧岩殘咗我就話唔好啦，唔好啦，唔好啦，俾我啦咁。你等我拎翻屋企啦。即係我真嘅。因為岩殘所以唔買嘅。有，但係我自己由細到大，即係我做咗20年啊嘛。你知唔知我有好多熟客到而家都同我好 friend 嗰啲咧，就係最中意我留翻呢嚿俾佢。點解啊？因為呢啲位通常都好多油花。啊，唔錯，呢個咁多油脂都冇得啦。係喎，真喎，台面依然係乾淨。至少呢嚿嘢你買完翻嚟，你唔會係想擺喺個倉度咯。唔會，你會想得閒攞出嚟搞震咯，心情好燒一燒。最主要因為佢唔係煙，所以我唔會覺得我要收起佢。我哋冇開槍未有自殺嘅感覺。哇！嚿豬落嚟呢嚿咧，做咗窿邊啲，好爽脆。但係我想話咧，啱啱我拉過嚟睇咧，佢都係用咗1/4水啫。其實有機會燒晒都唔使加水。我估係嘅，咁但係我唔加又驚喎。你可以享受下呢嚿韓牛。雖然呢個韓牛啲油花係多啲，不過係最靚嘅。哇！使唔使攞攞啲紙巾俾你 ？Bro， 我着咗3條褲啊 ，Bro。係嘛？佢好喎，雖然佢油脂比較多啊，唔流肉腍，但係都有口感。呢個嗰種肉腍即係唔係和牛嗰種，即係入到口冇咗嗰種，係仲有肉感嘅。哇！好少食到韓牛係咁多油脂咯。喂，如果細心睇咧，睇到佢嗰啲油脂同個肉嗰個交疊係好平均。呢啲啊嘛。係啊。平均過我肚腩嗰嚿肉。你啦，你知唔知頭先有咁長嘅？哇，啱啱好啫。喂，好啦，我哋咧燒咗一輪。又準備進食落嚟，我就係飽㗎咯。我知啊，得㗎啦，你放心啦，我會食晒佢㗎啦。多謝你啊。總括嚟講咧，係啦。呢個係包你好食㗎。嗱，呢嚿咧我要分享下，佢咧個口感咧係比起頭先嘅任何一個肉咧都多嘅，油脂咧都係比頭先要少嘅。好味啊！但係佢肉汁咧係最多我覺得。係啊。即係佢真係肉汁，唔係油脂喎。係肉汁喎。我鋪頭名物嚟嘅。OK， 幾好，呢個值得買。跟住啲人咧係凍肉鋪都有㗎啦，唔係㗎，因為大家揀㗎，所以係好好味㗎。真啊！食到好多聲，食嘢最難唔會有聲，但係呢嚿嘢好難冇聲。不過佢好多汁又好彈牙。我唔會燒喎。你嚟啊！你嚟啊！你對住佢哋啊！首先我要多謝婆婆。多謝你啊！我個頭好硬。唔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有個鑽石。你個頭好硬啊！係咩？你個頭硬到我，哎呀！你係嗰啲咧打拳咧，可以攞個頭撲嗰啲攞落嚟啊！你要報幾多 K 啊？佢哋話咩90K 以上咧，一女90K 以上。唔係等先，唔好講笑。做咩？唔係 Black Joe，Black Joe， 我要 call out 你。下年本身再見。Black Joe。我哋下年。黐線，呢條友喺鰂魚涌公園等。
鐵頭功呢度有。好啦，咁咧就多謝晒婆婆陪我啦，我哋試完個爐啦，咁整體上好 OK 好正嘅。咁啊，另外就係到一陣洗嗰部機咧，我就再晏啲等佢走，就會喺後邊睇啦嚇，睇個彩蛋啦。咁而家咧鏡頭度收台，我哋就一齊施魔法。施魔法係啦，咁我就影低你施魔法，跟住咧就多謝晒大家睇呢集做乜撚嘢？係舉起手指，舉起手指，舉起手指，舉起手指。係，我哋一齊施魔法啦。係。阿姨識佢嗱呢？我意思佢嗱咧，阿姨識佢嗱呢？我意思佢嗱咧，喵喵喵喵，汪汪。你好似汪汪，OK，摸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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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佢變得更加好味啦，好嘢！專業嘅聲都變埋，係咪先？秒速變翻個男人。下邊係婆婆個 YouTube，咁啊仲有 IG 喺度，咁就多謝晒你。咁啊試完魔法之後，係咪呢條片好好睇咧？咁啊記得係啦，你變得更加好睇啦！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拜拜。成件事整體都幾好喎。呢度呢啲痕啦流落去咧，就 exactly 流到啱啱好流晒喺側邊嗰啲位啦。跟住咧用嘅水咧，你頭先佢話到個水位係夠啊嘛，我加咗一次水少少水，加咗呢度少少，加多100ml，到而家都仲有好多水，所以咧就唔多味，呢個應該都易洗嘅，轉頭再洗啦。好，而家攞咗入嚟之後咧，喂，真係好乾淨喎！我俾咗大家睇呢個先，跟住咧即刻俾大家睇下咧，有少少誇張係，見唔見到？黐線嘅，成個都靚噶，即係咧佢啲油咧冇滴出嚟喎，勁乾淨喎，大佬。咁跟住呢個咧，見唔見到啊？一抹就冇啦，你睇，佢啱啱好咧有兩個漏斗形嘅底喺度啦。咁所以咧，佢落去嘅時候咧，係唔會沾污個框咧。咁所以呢嚿嘢洗嘅時候係超乾淨、超快又方便。揾塊百潔布係咁要抹一抹佢，過啲熱水。簡直高度評價呢個超靚、超好用，因為佢呢個底嘅緣故咧，你唔會整污糟個燒烤爐。咁個燒烤爐嘅面頭咧，我直情可以同你講，你唔使洗咁滯，你抹側邊就得啦。去到呢度咧，就大家可以睇下啦。佢啲油啦同埋啲漬咧，就全部喺晒側邊，就見到頭先嗰個坑紋就滴晒落去呢度側邊咁樣，所以變咗咧，整體上成件事咧真係超級乾淨，就去晒落個兜度。咁而家咧就可以揾熱水沖佢40零50度嘅熱水。沖佢，睇下可唔可以洗甩啲漬去油污。哇！俾大家睇下，超好用，真係正。我覺得咧，總括嚟講呢件嘢咧，我會可以咧，經常揾啲朋友，可能3、4個人上嚟一齊食韓國燒烤，因為咧呢嚿嘢係令我咧冇負擔、冇壓力，洗嘅時候唔使擔心要洗得好污糟啊，要點樣洗先洗得乾淨，係咪要聽朝先洗啊？要浸水啊？唔使，就咁洗就 OK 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次收呢個開箱我真係覺得正，洗埋個鉗收工，讚。